哋點樣走過我哋困難嘅時刻咧，就讓我哋咧學習珍惜當下，活在當下，珍惜我哋嘅眼前人。咁以人為出發點，好好咁活着，做我哋嘅目標。期望我哋嘅善行帶嚟俾我哋晚年嘅圓滿同埋結局啦。咁我哋就用愛同埋我哋嘅智慧咧，去面對我哋嘅生活。多謝各位。當我做咗已經係過咗第3年，而家踏入第4年嘅時候，我覺得呢個服務咧係非常之好咯，我好多謝你哋咯，即係一勞永逸。